嚟啊，嚟，嚟，咁住嗰度先。係啊，哎呦，你摸埋嗰度啊，埋嗰度佢打爛咗個玻璃啊，係嘛？我靚仔哥哥，啊，唔好行埋嗰度去喎，都話落，佢陣間打爛咗佢都，係咪啊？阿姑姑，哎呦，你睇有冇打架？真唔好啊，做㗎，真係啊，係啊，大家，喂，真係啊，你兩個大家咪打死我，連我都打死埋，你幾犀利？哎呀，我靚仔哥哥，係咪啊？哦呦，你睇靚唔靚？你睇我，哎呀，我細佬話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阿哥哥啊，係啊，哎呦，你做乜早啲先得㗎？嚟啦，嚟啦，哎呀，係嘛？哎呀，真係啊！返咗香港差唔多2個禮拜啊，唔喺屋企嘅香港啊，飲下茶啦，然後都架住我嘅靚仔哥哥啦，係咪啊？哎，你冇喺度屙尿啊？打㗎啦！呢個打咩嚟㗎？搞乾淨咗㗎啦，係咪？得啦，哎呦，阿姑姑啊！真係真係啊！真死佬你真係，我就係要打，要咁扶住先屙落嚟啊！你走啦咪呢個係我，嗱呢啲我靚仔哥哥啊，我後邊嗰個哥哥啊，你睇我真係犀利喎，食啊係啊，都好啦，咁啊有幾隻嘢等待我翻嚟啊，係咪先？你睇住啊，冇你玩啦，全部打爛晒啲嘢啊！係啊，唔係啊，好搞笑啊！我費事執玻璃啊，啲公仔全部啲玻璃框住啊，係咪先？行落嚟啦！哎呀，落嚟！哎呀，咩事啊？哎呦，你兩個細實哎呦，你真係犀利咧！喂，細粒，你係咪嚟啦？你唔好去屙尿啊！